你個女啊，你個女啊。Hello Andy。Hello。一齊過嚟食飯啊？隨便叫啊，我哋。呢間餐廳冇嘅。係你嚟咗間餐廳食飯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收面，多謝。佢餐廳嘅係咪請啊？佢餐廳。喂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喂，咁係咯，咁你介紹先定係我介紹啲朋友俾你識先啦？啱我哋新營業嘅泰國餐廳，咁我哋廚師係泰國人嚟嘅，咁如果你想試下啲泰東北嘅菜式咧，咁喺度order可以介紹翻啲餸菜俾你哋。好啊好啊，咩都叫啲嚟啊咁樣。好，冇問題，唔該。唔該。燒隻豬啊！而家好Auntie， 我其實聽 Sandy 講咧，你本身係做開飲茶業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其實因為我哋都打算做翻一啲靚仔啲嘅包裝貨外賣，因為我聽 Sandy 講你係做食品及包裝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公司咧就係家族生意嚟嘅，Sandy 都係太子女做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哋公司60年啦，咁啊廠房喺深圳，咁我哋嘅客戶包括有 A1 麵包集團啦，香港比較出名啲嘅，咁啊林道朱古力啊呢啲都係我哋客戶咯。OK。係啊。咁有冇機會即係可以講解下點解？即係你當我八卦，我想了解多啲。點解當初你會做呢門生意嘅？咁其實就係我先生嘅生意嚟嘅，係啦。咁啊 Sammy 爸爸嘅生意啦。係啊。咁咧就我哋家嘅生意係做咗咁多年，都係老爺帶落嚟啦。咁主要我哋咧就係設計咧同埋包裝方面咧都係符合香港要求啦，因為我哋做食品級啊嘛。咁啊，我哋都出口世界各地咧，都係可以攞到國際嘅認證啦咁樣。咁所以好放心嘅，你將你嘅食品包裝交俾我哋，係啊，你知啊，你就未來親戚咁樣。多謝俾機會。不如我都介紹我啲朋友俾你識啊。我都想再問多少少嘅其實，因為我啱啱即係叫做生意冇耐，即係可能我都好大喎，同大家生意咁大。搏老命㗎啦，今次真係。因為所以想再取到意見，其實有冇機會可以講下，譬如你做生意做咁耐，有冇經歷過啲咩困難啊？對啲員工上邊又或者應該點樣處理啊？咁樣。咁困難一定有㗎啦。咁本身我哋廠房咧就喺香港嘅，因為我哋都60年啊嘛。咁喺60年代啦，去到80年代我哋都係香港嘅。咁我哋都係服務香港嘅廠家。咁我哋你知中國咧都係我哋嘅勞動力係特別強啊嘛。咁同埋我哋嘅設計各方面都係世界頂尖啦。咁一路咁樣嘅運作落嚟咧，咁你話工人有冇困難咧？一定有嘅。咁香港嘅員工都係嚟自國內啦，咁言語各方面我哋嘅文化都不一樣啦。不過呢啲都係其次嘅嘢啦，最緊要係我哋而家嘅狀態咧，我哋嘅基本上係出口去日本啦同埋澳洲等地嘅，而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口套袋都做到，所以咧你嘅產品咧，啱我呢個地方用喎，好多時啲朋友都係咯。又係喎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哋都即係傾緊機場啦，同埋我哋嘅航空公司嘅，所以你娶到我個女都唔錯㗎，係啊。我獨女嚟㗎，係嘛 ？OK， 好，咁介紹啲朋友俾你識好嘛？好。不如我自己介紹自己啊，我唔係佢朋友嚟㗎，我係佢家姐。你哋唔覺得我哋個樣係好似嘅咩？兩姊妹猶如朋友一樣嘛。係啊。另外先生係。係啊，我係能量轉化財富顧問。你想要錢揾我就得，要健康關係揾我都得。我想要錢。多謝家姐。咁可唔可以具體啲講下家姐你具體嘅工作內容業務係？咁咧，實質咧，我做教育做咗20幾年啦，不嬲都係人嘅教育啦。喺教育嘅時候咧，我接觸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啦、家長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咧個人咧就比較咧差，個愛心唔夠啊。咁係呢啲小朋友推動我咧不斷去上課咧，去收咗自己。我曾經試過。係啦，我真係有打我個仔嘅，咁我係冇運用一個好好嘅一個愛心去愛護小朋友啦，咁呢啲都係我嘅天使嚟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修行咗20幾年咧，咁而家咧我已經半退休啦，所以咧我就做翻一啲我自己喜愛嘅工作，就係開個案啦，或者一啲嘅工作坊去幫助人。去令佢哋咧個愛心出嚟啦，佢嘅自由嘅心出嚟啦，動力出嚟啦，所以咧佢可以有能力去創造財富啦、幸福家庭啦，同埋佢嘅人生。咁
咁有冇話用啲咩形式去開導佢哋？即係會唔會係我感覺係好似有啲身心靈向嘅嘢，定係會係用一啲咩模式？我上堂啊，嗱，我有個一對一輔導案啦，啊，一對一嘅個案啦，或者一啲嘅小組嘅工作坊啦，甚至乎咧，我有做喺國內咧做一啲嘅身心靈嘅企業培訓。咁啊，我有同國內嘅知名嘅一個歐派嘅上市公司啦，平均每一年咧，我都要去幫佢哋做2次嘅培訓，令佢嘅員工咧，佢個心出嚟，愛心出嚟咧，佢哋可以互相支持啦，互相借力啦，令公司嘅生意咧係可以更加唔同嘅發展嘅。其實我依家啲員工嘅士氣，我覺得都唔係太好，搞到我都好頭痛。可能真係要揾嗱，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啦。外面陽光普照，經濟滿嘅挑戰，我哋點樣用喺將一個呢個爛牌打成13腰同埋截胡咧，就要揾我啦。好啊！咁真係要揾你幫忙家姐，明，我都想。二婆是但。係 hello。因為 Patrick 啊，呢個真係我朋友嚟。係 Patrick 佢音響咧非常之好啊！你餐廳需唔需要音響啊？其實我都覺得好似未夠足夠，即係我哋有音響啊，即係大家都聽到啦，但係好似一啲散嗰啲聲。係啊，你好似如果我講嘢咁插刺耳咧，好辛苦啊嘛。係啊。咁好嘅音響真係爭好遠嘅。Patrick，你介紹自己啊。係，咁我叫 Patrick 啦，做咗音響30年㗎啦。咁咧，其實餐廳咧我都去過嘅。咁咧，我係啦，咁嗰度我都聽過下你哋啲聲嘅。咁其實咧，我有一個好特別嘅音響同個拖板，可以即係譬如嗰陣時幫阿 Kitty 啦嘅一個 band show 裏面咧，可以令到啲人係享受好多嘅。喺呢間餐廳最想就係啲客人咧，一路食一路好享受噶嘛，因為有啲音樂去陪住佢哋嘅時候。我感覺拖板係咪即係有啲特別嘅技術同原理，同坊間嘅拖板我哋用緊嘅拖板係好唔同嘅咧？好唔同嘅，因為裏邊咧有啲特別嘅線路，令到啲電流咧更加順擔啲音響用嘅，咁所以咧嗰啲先係音樂咯。我好似有聽過啲做音響嘅朋友講，佢話啲電唔乾淨會影響個出嚟嘅聲音，係咪即係咁嘅原理啊？係啦，呢樣嘢我做咗20年啦，咁所以係啊，其實啲電等於對於我哋人嚟講係食物咁樣樣。如果啲電越乾淨咧，等於我哋人越食得乾淨咧，就越健康。係哇，好正喎！我上次搞音樂會咧，要用好多錢去搞到音響喎。咁如果唔揾阿 Patrick，我可以慳翻好多錢，就可以做到相同效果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就係咁啦。咁之後 Patrick 你有冇做嗰啲咩代表作我可以去或者你 show 咁我可以欣賞下㗎？有，其實咧，我哋嗰度都仲有個，即係我嗰度仲有個家庭影院咧，喺另一個喺觀塘嘅地方嘅，可以俾你哋感受下，睇下會唔會喺你哋嗰度咧都做到一啲咁嘅效果，一啲震撼啲效果俾佢哋。我都好中意睇戲㗎，有冇機會去嗰度睇翻場震撼嘅電影，去聽下個音響，睇埋個電視咁樣咧？嚟緊今個月尾咧，應該會可以有㗎啦。好啊，咁到時麻煩你邀請埋我可唔可以啊？另外咧，阿 Ann 你個女咧都好叻㗎喎，又靚，佢坐喺度都冇講嘢，不如你女有冇做嘢啊？即係其實佢讀完書嚟㗎。太子女都要使做㗎。好，你俾佢講下佢自己做緊啲乜嘢啦。Sammy，唔好話坐喺度咁靚，講兩句，少可20秒。聽兒婆講。你第一次見 Patrick， 你介紹下你自己做咩咧？你好啊，我係 Sammy 啊，咁咧我專業領域咧係物理治療嘅喎，咁我嘅診所咧喺佐敦啊，即係喺 Edge 公司附近。咁咧我哋主要咧都係幫啲運動員啦，或者而家咧好興做運動啊，有啲退休人士咧就好耐冇做運動，一做運動啊整親咧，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咁啱講中咗，唔好意思，所以就係。咁樣就可以幫啲客人處理一啲運動創傷之後嘅嘢咯。得啦，佢嗰份工係 hea 㗎啫。喂，你兩個都差唔多㗎。唔係啊，我好認真工作嘅。好專業㗎。唔係為咗揾錢，服務大眾，我意思。係。職治。佢咪為揾錢嘅。你兩個都拍拖都好幾年啦。係咪時候都要拉埋天窗？其實睇下佢肯唔肯咯。睇下佢肯唔肯咯。係啦，咁就。咁就
其實我都有諗過嘅，不過我可能喺籌備婚禮上面都要請教下幾位，即係你哋都有經驗啦，一次。我得一次咋。我冇講話好多次。我有好幾次啊。我哋好幾次咁請教你就最啱啦。係啦，我話俾你聽，嗱你結婚咧最緊要就揾個地產買層樓先啦。係。不過唔係，我呢個要問份保險先。保險邊個做？邊個你？好。係啦，咁就可以揾你嘅朋友。蜜月旅行啊，Kevin，起身，喺數佢啦，揾佢啦。我睇下我女婿咧買個咩保險嘅，即係之前我個女先。因為買一笪樓啊，租一笪樓之後咧，我都好頭痛，即係可能屋企嗰啲電器啊。唔係，要裝修先，揾裝修。唔係電器啱。嗱，阿新郎哥就講咗電器啦，電器企起身啦，屋企乜嘢都要啊。成個電器企起身。書櫃裝修緊要啦，裝修。跟住咧，間屋又唔可以太光猛喎，咁啊，梗係要揾窗簾遮遮佢。係啊，熄咗燈就最好啦。喂，仲有啊！如果擺酒咧，你要揾宴會儀啊，嘉賓親友到齊未？咁啊係啊。scan 個 QR code，一目了然。宴會不再混亂。2000人㗎，呢個真係唔係999。哇！你哋，梗係要啦。我聽講幾位係咪因為喺商圈所以識到咁多朋友？冇錯啦，喂，講你介紹下。請工人咧，梗係揾阿 Tony 姐啦，係啦。生小朋友先諗啦，呢個。仲要做運動減肥着靚靚啊嘛！哦，做運動減肥最靚嘅梗係你減肥最靚嘅 Kitty， 係啊，係啊，做運動梗係揾 Kitty 啦。咁空氣都要淨化。係啊，你屋企要空氣淨化嘅，梗係揾阿 Jaden 啦。哇，犀利！仲有證婚咧？律師揾到律師。我覺得你哋簽嗰張紙好難喎。我呢個離婚先揾到佢。我哋一條龍。證婚都可以揾佢嘅。我哋一條龍。我哋一條龍。咁我諗我哋場婚禮都應該順利得嚟都幾分年㗎喎。冇嘢嘅，淨係儲錢嘅啫。OK， 儲錢咧買翻份基金咧都可以。女婿唔使儲錢嘅，匯錢落嚟，揾匯錢。我哋失陪先啊！多謝咁多位長輩嘅提議啊！埋單啦，記得。好啦，我哋